打拉閘嘅時候啦，見到大地主首先咧中檔搶出嚟嘅，跟住有先知亦都同佢鬥搶，然後就黃河亦都好快跟咗喺前面啦。最後多少有快馬加鞭，亦都跟得相當前喎。跟住咧外檔有愛發德啊，未埋到嚟嘅，埋邊仲有重疊興奮啊，韞住喺中間，跟住有太子福亦都放唔出，然後就係好運寶啊，最後啲見到家軍寶啊、天之高，然後神轉金剛、紅星戰士包尾啊、魔鬼教練同埋先過你跑咗大約400-500米嘅路程，而家見到黃河已經係帶出嚟至少成2個馬位㗎啦。先知就喺外檔守住喺第2位，跟住有快馬加鞭留守第3，然後先至有重疊興奮啊、太子福啊。最後啲見到有大地主好運寶啊，然後先至有呢個愛發德啊、紅星戰士啊、呢個天之高啊，跟住咧成堆馬後邊就係神轉金剛啊、魔鬼教練啊、家軍寶啊、褪落尾爾包尾啊先過你。開始轉彎嘅時候，仍然係黃河喺前面咧，且放且留咧，接先有個零馬位嘅。先知仲守住喺第2位嘅，跟住有快馬加鞭重疊興奮，然後大地主太子福好運寶亦都揾緊位出。最後啲要帶愛發德啊，帶我到魔鬼教練都上得相當前喎。一注入直路嘅時候，黃河仲係前面少少嘅，見到先知仲守住喺第2位，跟住有呢個重疊興奮啦，然後快馬加鞭太子福喺內欄上，然後外檔亦都有啊呢個好運寶啊上一啲嘅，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啦，見到呢個先知啊帶出嚟少少嘅，而家見到重疊興奮啊，仲有啦內欄嘅太子福啊，大外檔仲有啊呢個魔鬼教練啊，好運寶啊，愛發德成站馬喐跟咗嚟，接近終點有6匹馬並埋中線嘅，仲有先知啊紅先戰亦都湧上嚟嘅過終點啊，呢個先知紅星戰士啊愛發德啊3匹馬咧係比較接近嘅。先知啊！你睇佢唔出啦，都肥淋淋㗎。季初嗰啲馬咧真係肥肥地都唔怕㗎喎。咁啊呢匹馬咧演出係非常進步，沿途咧守住個靚位，直路一推咧，佢又唔係話好多，但係佢又唔係斷。紅星戰士又揾個靚位出嚟㗎啦。愛發德亦都係走得相當勁嘅，終點前啦。先知咧就係咧到咗先啦，睇嚟。2、3名比較接近紅星戰士、愛發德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場咧先知咧擠喺前面走，步速唔係太快咧，益咗佢擠喺前面，慢慢翻嚟仲有啲力。咁所以咧後邊咧成堆馬一齊衝噶。咁啊紅星戰士咧就要同愛發德影相，一度出頭㗎隻紅星戰士一路壓住呢隻先知㗎。唉，先知呢隻馬見到佢，唉爆冷！哇，今日啊科倫呢一個孖寶咧就認真和味啦。好嘢啊！唞咗咁耐都得。